我自己都有用過呢啲修復劑，的確有啲效果，架車係爽啲嘅。不過提大家喺用呢啲修復劑之前咧，最好就洗乾淨引擎嘅內臟啊，尤其是係活塞啦同埋活塞環之間嘅污垢，因為洗乾淨之後咧，活塞環啊會撐得恆啲，咁個密封效果就會好啲啦。今日嘅汽車 TIP 想同大家講下潤滑油添加劑。哇，講到呢啲添加劑咧，我大話都用咗有40年嘅時間㗎啦。首先講下偈油添加劑啊，我哋分佢為兩種啦，有啲係 high tech 啲嘅，有啲係 old school 啲嘅。首先講下 old school 先啦，即係我10幾20歲用嗰啲啊。我哋以前咧叫 oil treatment 嘅，咁其實一個正常嘅車氣缸都會有少少漏氣嘅，透過活塞環嗰度。咁但係當你個活塞環啊磨蝕咗好多嗰陣時咧，漏氣就會多咗啦。咁同埋啊，活塞環咧亦都刮唔乾淨啲偈油，令到偈油咧可以流入呢個燃燒室嗰度。咁樣會有咩唔好咧？第一，大食偈油啦，架車冇力啦，同埋廢氣排放啊會好污糟。嗱，至於 high tech 嘅咧，佢哋會叫自己做修復劑，因為裏邊咧有啲物料啊可以填翻滿金屬一啲輕微嘅花痕啦，同埋凹位嘅。令到金屬嘅兩面咧都係滑一滑，咁樣摩擦力少咗，而且密封嘅效果咧亦都好咗嘅。呢啲添加劑咧亦都有出俾自動波箱嘅，亦都可以修補到波瓦同埋波箱裏邊嘅一啲零件嘅花痕嘅。理論上加下之後咧，轉波會順滑咗，同埋波箱都會襟啲嘅。不過用之前咧，大家要留意喎，因為唔係所有嘅自動波箱咧都係建議你使用添加劑嘅。Super Nano 引擎修復換油套餐，你仲未試啊？